到嘅方法可以演繹翻出嚟嘅時候咧，係原來咦，好似頭先嗰個積容嗰度咧，頭先阿 J 姐喺度做呢個事話，原來可以去油喎咁樣咧，直情咧隻手咧啲油漬咧係咪全部咧去晒出嚟咧？見到阿 Moon 咧隻手係咪都滑咗爽咗咁樣喎？即係話咦，即係街唔就積容唔能夠做到呢一樣嘢嘅，我就以為咦，就係啲利潤係即係好先學好正啦咁樣。原來喺外邊都見到嘅時候咧，頭先有聽到喺呢頭講咧，直情咧亦都可以咧，如果隻眼咧有少少痕痕地啊，或者係少少眼疾咧，揾啲積容咧，拎嚟開少少水咧，暖暖地咧，拎嚟洗隻眼咧，原來咧亦都能夠可以咧止痕喎咁樣。嗱，喺呢個方面咧，好多時咧，我平時咧自己唔知道，都因為始終咧都自己嘅較為咧係對產品咧唔係太過即係好深嘅認識。嚟多少少之後咧，然後更加知道咗咧產品嘅用處咧係好多係唔同嘅地方都能夠可以顯示得出嚟嘅咁樣。咁頭先都好開心，我個朋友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嘢啦。就咁多，唔該。